揾唔到就係咯，即係冇快嘅。你唔係學搞緊個學員嗰個咩？係啊。係咯，咪算啦。唔會嘅，暫時冇特別東西。係頭先嗰場明明比賽個寫法就好正常嘅，後尾係俾換人嗰度撈到我頭都大撚埋啫。哎，决赛是11点，下周是。下周吗？决赛是。下周就20点，下周。哦，那就是下周。11点就不要这么早。也可以，就按这现在这个路线。对，这个路线挺好的，以后来纯阳就可以按这个路线。对，省很多时间。对，你看看看啊，而且我它是有还有优惠券。50-60吧，可能。为什么你们我才写了10块钱？我用的是香港的。哦，他可能他。哎，我手机呢？哎，你拿了我手机？我没有啊，你后来拿走了呀。我用的是香港的号码。哎，我没拿手机哦，爸爸。哎，我那个充电宝呢？充电宝就我身上没有。那个线你在你自己那有对不对？佢有冇應實？呢啲我唔會知嘅，不過我哋會照寫翻，因為呢個係呢天優呢天會有嘅，但係唔會有。都要喐下 pat pat 啊，佢未打嘅。那你中午一起吃饭吗？还是什么？去。喺呢個寫到前晚七。
常我係最緊係聽節奏大聲，都係邊個嗰啲好大聲。應該冇熱啊嘛。真係估到你喺度，喺對面見到個比賽啦！哎，阿信喺度咧，支付票，這個洗手，你看玩的。佢哋話考得好緊啲分數嘅時候，佢就會換咯。玩唔玩過？你哋有冇玩過咩超咁啊？即係咧，有啊，玩㗎，玩跑女。係啊，阿姐每個人唔知玩咩㗎嘛。最後球速
隻玩幾個？呢隻點睇呢個？哦，呢個掉波喺本女版度掉波，呢個係啊，呢度咯，呢度咯，呢個即係係啊係啊，放手掉波鬥遠。哦，咁即係呢個手啫，類似啦，因為防守咁樣多數得。係啦係啦，冇手嘅大佬，唔知點解有多咗呢個直行俾佢打。係啊。2分。但係 fast piece 係我又唔知喎。係咯，同 pitch 係咁樣。係咯，有我點解冇呢個嘅？我哋冇報呢個。我哋冇報呢個。即係冇得報㗎，我覺得應該。係好似揀3樣。我哋樣個個人都有揀晒出去咯。我哋冇fast piece個㗎。我哋得考慮咯，即係4個人考慮。呢度都係。係啊，呢個唔知咩嚟嘅。寫翻7個啦，你可以寫 O 唔夠，唔記得咗係要寫 O 唔夠。即係呢隻係我哋係。點解？嗰個好似係偷來，因為無需理會你係咩，但係通常都我唔會定同咯，因為你好言聽常覺得佢係唔想理會佢，係啦。除非你好專注到啦，如果唔係揀易少少就唔好話。咁啊，通常完咗之後咧，就同時分咗一對利堅領入咗分先9咁樣嗌分2分，咁大家冇咁錯，冇加錯。呢度會有等其他時間聯賽，唔係話好緊張嘅咩？要走啦，睇晒場波喎，哇！唔係，佢哋冇對你嚟講冇意義咯，冇意義咯條隊，因為佢唔使理會係啦。咁當然做就做翻足，因為實際嚟講，你出邊真係寫呢啲係完全。嗌唔差啲喎，係咪？係啊，你唔嗌好啲喎，試下嗌多次，再差。你掉衰啲，跟住就掉咗好波啦。你衰仔人哋企喺度啊！咁你打咩啊？你打咩啊？你打第幾 back 啊？你打第5 back 啊？死都冇打有呢個，一定接咗。你邊度嚟啊？你睇邊啊？雙頭，所以我咪一定要打雙頭。係咩？因為企雙頭，咁你一定要打雙頭。我一定，你要 K 啊你！我係冇咩 K 喎，你要 K。我喺 left 邊度 ，right 邊度唔俾佢。係咩？可以打遠嘅，你打上去歐洲佢都係會 K 嘅，唔會咯。Let's go Jordan, let's go! Come on! Let's go Jordan, let's go!
哋會有冇人講我問題？就話我咯。我唔想，我送我仔過去。佢係啊，我要佢點樣開嘅？你幫我去。如果你試下唔計咯。算啦，算啦，葉飛文點算啦？算啦，你話我俾一日時間你查啦。嚇？快啲得啊！係啊 ，Hello。你有冇好唔開啊？我哋起嚟。唔係啊，都寫好晒啲要追嘅嘢啦嘛。我自己睇嘅追。好吧。安打一兩，因為其實你就要諗下，如果佢就一兩個時間，如果唔夠就安打，如果夠嘅話咧就可以飆得多。我覺得唔夠成曬一咯，係啦。安打一，咁就嗰個照顧，因為呢啲就係要睇，假設啦，佢唔理呢個，你打俾球員。拉下如果你話你因為你每一場佢落地翻嘛，佢唔飛過，佢直接咩？呢啲我哋叫拉下 L。咁頭先嗰個即係投手嗰個就係。你除咗要睇呢個之後，你可能要心中放緊，如果根據個打者打過去，如果佢真係你覺得佢投唔到，如果你覺得佢投到嘅，認真呢個人打安打，咁可能佢就其他原因影響啦。咁就例如呢個賽就或者係有 error。你而家睇嗰個。
多啲。因為有啲舊式嗰啲咧，佢就會喺寫7、8，跟住中間加個點嘅，個點喺中間，喺上面喺下面就會表示喺前面嘅，即係有呢樣嘢咧。Good try, good try。因為嗰個日式咧就叫做好似應聘嗰隻咧，例如佢頭先咁啦，佢就喺度咁樣寫7、8，跟住咧喺呢度加個點啦，或者呢度加個點啦，呢度點啦，咁就知喺中間位啦。喺中間嘅後面一定中間前面，咁我會呢條少少啦。呢度就你咁多咁就少少。因為因為如果你接到咧，你係唔需要咩㗎？通常好少，係通常3類嗰啲翻嚟咧，我哋好少叫導路，因為你導得嚟，好大機會個部長表，除非係講緊佢跑緊翻嚟個頭個鐘，你就都唔會有啦。聲提遠過去㗎啦，你中跌多個啊！冇咯，一啲都唔近。Great！ 3分，3分。通常咧，3女翻嚟本女咧，好少會寫錯，除非係佢真係好貴嗰啲啦。因為其他會寫道理佢原因係佢係真係起考咗㗎嘛。咁但係3女嘅標準咧就係你通常起考咗都好，咁你頭完我到咗你時係要接到直接飛咗佢咧，好少要溝到嘅。除非係佢好唔係做嘢，咁你冇得揀，你先就開。佢抽好大。好位。因為嗰啲個步驟攞俾頭手嘛，所以你要話佢初標，即係我哋會寫翻 CS 嘅，會寫翻 CS 係當真係當因為 LB 全部係咁就 CS 1，因為最尾通常我哋將嘢都係會寫翻邊個節傳俾邊個。佢哋我唔記得個中文真係咩，佢有一個叫寫3寫翻，即係如果1女真係跑過嚟殺佢嘅，咁1女接嗰個波，咁啊步下投手衝過嚟接我哋3人，要寫翻咩？3人係，因為佢哋係叫做一個我哋英文叫 assist 嗰個 put out 前一個啦，同埋 spin out 補啊。有呢個寫法，即係就算你話你知佢係2壘歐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會係個8號位過咗去歐隊嘅，咁你都要寫20啦。即係邊個都好，你要寫翻嗰個人，邊個係令佢歐，要寫翻嘅。我哋只會係忠實地寫翻邊個
個人全去散啲，都係咁寫。但係如果你話佢傳去邊個類咧，就係寫翻130。你最驚係寫足好，即係嗰啲理論上係要就係full one單嘅，咁你咪最緊，咁你唔full one單都好，你最尾要接到尾一個咯，衰啲講句，捉到尾二咪捉尾二咯。有 Lester， 冇事啊，有冇幫我歐邊傳沙？跟住就200。首先，嗱呢個道理啦，上咗去2壘之後，因為你防守衰咗，所以令到佢上3啊嘛。咁咧就你要話去3就係因為呢2上3啊嘛。係啦，咁問題係2天之後正常嚟講，中外嘢再傳翻嚟嗰個唔應該留，佢要喺3樓，但因為佢再傳翻嚟就要喺空位再報多個200，所以係一個位全部兩個位。係。咁有啲時咁咧就會同佢講嘅，如果係貓咪一個煙頂就1次，第2次如果佢做咗出嚟咧，就必定即係嗰個佢唔想換，佢搞到無啦啦，就算好隱瞞出咗嚟咧，做咗貓咪時間就要強制。係。但係唔係一定係一定係要投手換。冇人話要一定要佢 off， 但係佢一定要留位。3比3，因為呢個好似係防止你用貓咪去壓嘅一個好嘅，但係之後得唔得花上我唔記得啦，要再查。
因為呢個腰企嘅原因就係防止你狂用貓舌去撳時間啊嘛。因為出面成日都有個課題就係點樣去縮短一個比賽時間啊嘛。MLB 啊，如果你出去 MLB 嗰啲日本成日都話3成幾多年，啲人話好長時間，咁咪要縮時間咯。因為佢哋好多都縮咗嘅，例如你咩投手時間啊，係咪當有個攤嘅？你個打點幾多秒內上到個孖？如果唔係咧，就當你唔打一個衰。冇人，對人冇。係咯，當個前生可能冇能力前生，即係呢隻就係話頭先嗰，即係其實佢可以轉㗎。係啦。咁你會問，呢個算唔算一個標籤？有一個問題就係你有時可以傾個能力差，所以除非你好知道佢一定做到。睇住呢個。你會問，佢而家做咗係咩？我講明白佢係需要，因為你兒女手冇埋女，變咗佢。因為佢冇，如果佢有錢，應該唔可以諗，因為冇得諗。149。通常嘅人咧，如果你想簡而唔想講咁多咧，咁我哋就會碌一個數字咯，係啦，即係我點望過真係有用嘅喎。唔係我哋通常149就係一會去4，4去9，10去1咯。即係如果倒翻轉一，即係頭先去任何嘢就係一，兒女做翻9，咁我哋唔係叫149，我哋叫194或者941。總之我哋會用一個數字係149啦，或者係你當任意啦，即係419啦。佢樣咧一定係咁樣行嘅，係啦，因為你咁樣就會知係一個碌嚟嘅。咁防止你去問咯，除非佢係得好遠咧，就係頭先講得好遠，因為佢入面係幾多嘢咧？因為最驚係你有入落去咧，其實你要問佢之後嗰個位，但係你又唔可以整到其他位啊嘛。咁通常就係會點咧？有啲情況就係佢換149嗰時，可能有人就係例如有個背後入咗去4號位，跟住佢再做149。咁問題係我佢如果咁樣圍入，我就加個兜，咁如果手臂喺上馬啦。唔係，而家因為以前咧就係咁嘅，以前會有個兜再玩，因為呢個因為投手專用嘅。但係而家唔係，而家就係一個兜，你喺呢度寫1414191斜，呢個斜，你1、2、3呢個已經夠晒149啦。咁你呢度要係嗱，首先加個兜，跟住呢度上面寫149一個斜。唔係上個兜係要喺邊？總之佢幾時就喺邊個兜，跟住就喺上面呢度咁樣寫149。我有位嘅。科收2兩。
係，首先呢度講乜？首先9棒去3，9棒係。9棒同1棒係確定啦，即係呢度喺邊啊？呢度想要就落跟住啲勾圈啦，勾圈入邊寫落。嗰個科收係6啊嘛，就係原來科收打者嘛，科收啊嘛。因為佢係俾個遊車 hold 住啊嘛，咁所以係 O6啊嘛，但係就因為 O 唔係 O 打嘅 O 1上2嗰個嘛，所以6號寫翻係1上2嗰個，咁變咗打呢啲分唔打打唔打咗，所以就 O6。咁你之後再打一個1上2我冇2嘅，因為曬咗打嘅，咁其他推過嚟啦。因為正常嚟講，佢都係先一打嘅打啫嘛。咁我會咁寫咯，我會寫呢度標住未有合同，咁有個道理咯。嗱，咁另外一個情況就係你可能佢搞到嗰個咁，我唔知啊，因為你唔寫佢因為我會寫0嘅原因，即係你個高或者0啦，就係話佢未打咗未有發生就玩緊嘢啦。咁但係因為佢已經係離開咗，即係佢已經成咗 BB 啦嘛。有啲可能會呢度講緊連咗條線上去咧，但係道理我唔知係咪一定要喺新棚度做，所以我慣咗係等。你可以問下嘅，或者都唔知，因為佢有時都要追查，同埋佢有時講到好新嗰啲乜嘢聽聽啲字啊，跟住唔知乜嘢有好古怪嘅字啊。你都係中唔係，因為你寫得嚟又要記，係最真記。因為而家呢啲我哋按照呢啲啊嘛，以前佢而家寫就係話唔知咩要，我上次問佢，如果分包係要寫唔知乜嘢唔知寫乜嘢 F， 唔知乜嘢好撚長嘅，所以等我
因為又唔知係想用邊個名，係衰分歐啊，定係乜嘢咁開始搞？送晒佢哋翻嚟。5分轉局，5分轉局啊！係啊，即係11歲上。係。唔係，其實睇佢開咩？但係叫做咩 U14啊 U14、U12，即係12歲跟住到14歲。呢個因為購買活動，你寫2個入班之後，其他推一推都得㗎啦。睇到啦，嗰個指到啦，我都見到我指到。你見過咗？我冇掂到。掂到啊！我嗰度咗。你睇到我見到我遮住。2上3，跟住再上，得啦，你再坐先上。我執成。係冇影響賽果冇事嘅。都係有紙啊嘛。你中意啊？金馬呢就係靠佢教，我哋叫啲師爺啊、師係啊，有個好似嗰個師爺啊咁樣嘅，即係大。先俾我鬧死先，再俾爹哋鬧死。係因為睇佢點樣㗎，跟住行起，都係叫 U lift 其實可以行最咯，因為佢哋突然間可能 U 幾多 under 幾多，11至到唔知16、17都有成堆咩啊，咁佢就係話點樣湊夠個人開個 list 啫嘛。通常例如你11下，你咪12咯，咪搞個 U12咯。即係如果冇係一個國際 standard 嘅話，係啊，即係因為歲數，所以就合個。係因為 Pony 好似係成堆都有，唔知11、12、14、16、17都有嘅。咁我心諗你咁樣即係大膽啫。可能冇13，因為13又唔 lucky 啊嘛。跟住15唔知啊。2-3年冇乜所謂嘅，即係總之 U11就係11歲上下。係啊。因為我嗰陣時可能見到你都好鬼高大㗎嘛，唔知幾多歲嘅。
咩情況下我見到佢哋再細啲會打 T 咗？有啲比賽 T 咗㗎。係啊，因為佢哋病嘅都係。呢個會我哋應該都熟嘅係安達之後，唔係安達咁嘢係處處嘅。安打就要唔知能唔能夠。如果你係入安嘅咧，就要可能補一補。通常波飛入，如果你見到係即係強嘅一個波飛咧，就好難安打。有啲情況就係佢打完之後即係冇多飛，但係有人再想上去，然後咧嗰啲你要睇係未必係飛咗啲人，安打完之後應該可以打嘅，再特登行到出嚟外面嗰啲咧就可能係嗰個打嗰個跑你嗰個問題。即係跑到有啲就算去到咗個路，如果你跑過龍門都係出嚟咧，咁都未必係一個叫做安全上嘅咯。嗰啲就可以話你冇 skill 再多收嘅資格，呢啲可能通常係睇場半帶出嚟睇，但係好清楚你知幾場。即係如果佢有 comment 嘅你寫乜就係。打波，不過呢啲其實打波唔冇乜關係，因為打波即係咩唔係熟啲咩？你會知幾時科飛唔科飛嗰啲都係後面知嘅。咁但係有啲淺色呢啲咁嘅寫法咧，有時都係要靠你去睇。因為有啲可能你已經睇過，即係反而就係你覺得呢個係對翻 error 有時。咁但係就話有啲嘢你寫咗，要俾人哋隔離睇得。反而如果你睇嗰啲即係嗰啲大學即係 MIT 啊呢啲嗰啲，真係好睇，因為你唔會咁多古靈精怪嘅。你唔會咁多古靈精怪嗰啲走錯又唔知寫唔寫安唔安打，因為第一你會好知道，好細緻一定知嘅，因為你等於睇裁判波就做得嘅，好清楚。反而呢啲就係話，因為通常有西施呢啲咧，你可能未接觸，因為呢度冇。如果你到時候有啲係可以嚟睇啊，有北水衫嘅嗰啲就要小心啲，呢啲唔係直接上機啊。即係有啲咩 KS 又寫去2啊，有寫23啊，或者係右下個畫上就 KS 就係 W 啲乜嘢啊，或者係 PP 啊，呢啲就係因為多數生意有好多種嘅，佢跌波就正常你聽佢有人喺度話啦，有可能係報名，有可能係報手彈去接台，我哋叫日文叫報入啦，就係話多數生意因為佢報手冇接到或者彈咗個波，就要分呢兩個 case 咯，或者可能報手傳唔到咧，咁就醫2T咯。即係 KS 有醫2T就 KS 就去到1壘咁。殺到嗰啲就例如俾部手就部手翻佢嘅，KS 機喺度唔止。
攞完個波跌咗落地下，跟住對手傳咗兩下定 A.S. 有波入去3分。我哋個職責係盡可能寫翻成個狀況係點。啲細細都就穩定啦，咁就都係好正嘅，係最終嗰啲，反而你越新秀越生嗰啲咧，佢哋啲古人精怪諗法咧，你都好正。即係有啲可能由一接咗二嘅，咁到底計到安打好啊，定計到點樣運作？因為係你咗話佢哋其他區，真係嚟講，你除非好有理據。呢個咧，首先呢個一定 SP 啦，因為暴女神功嚟嘅。跟住翻嚟嗰個就係暴手。通常我哋會話邊個傳得唔好為先嘅。1分。拜拜。通常如果你諗法模啦，例如安打定 error 咧，如果諗唔到咧就寫安打，因為 error 係你要有好多信息係清楚話聽係乜嘢問題出嚟，咁幾時先會寫依邊個人 T， 幾時先會寫嗰個標立咗咧？通常總之你傳唔到，就算嗰個接殺嗰個好難接嘅，嗰啲一定係掉得唔好為先㗎。咁幾時會先會話接嗰唔好咧？佢接得好好，已經差唔多入咗手套啦。跟住個手套嘟個多呢啲咧，先會話係個接入去。係啦，即係你話例如fiber，通常幾時會話你會寫依個 fiber 係有唔好咧？咁如果佢接唔到，即係其實喺佢個 area，但係佢見唔到咪就佢傳得唔好，一定係投訴佢傳得唔好先。你唔可以話接嗰陣啫，佢只有一個不足位啫，就係個手套。佢唔入手套咧，你好難都可以話佢投得唔好㗎啦。係啦，即係佢好難判斷，即係好明顯就係話佢一定投唔到，先要揀係揀接啊嘛。你睇得好唔使揀接嘛？咁幾時先會話係接嗰個問題咧？一定係差唔多係入咗手度再打翻出嚟。而家幾多比幾多先？而家係7-4。跌咗啊！跌咗係啱。7-4，哦。啱啊！我又跌咗坑，我又跌咗坑。7分啊嘛。即係例如你竟然寫翻嚟係 error 定係寫安打翻嚟咧？翻個 error 就係通常佢將個手後再跌翻出嚟，你先會寫個 error。基本上佢接唔到或者係佢可能揾唔到位咧，都會寫安打啦，唔使諗，因為係能我哋會話係能力上嚟。但係能力上已經跌咗啦，幾時會翻錯上？佢跌翻出嚟，我哋先會話佢係 error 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係話你通常我哋另一個反論就係話你好想真係咧，你係有乜嘢問題先話你 error 咁啊？通常都比較安打，即係成日有啲就係話。你個球打得好勁，穿咗，佢接唔到，定係佢喺前擋個波擋唔到，你寫個安打定 error 呢個成日都係會有差異。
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諗唔到嘅，或者係你覺得咁辛苦都接唔到咧，唔使安排啊嘛。係啦。咪中腳啊！咁你頭手有時候呢特別啦，即係如果你話頭手接得好辛苦嘅，你冇話因為好事，因為佢頭可能未 ready 嘅動作啲咩要接波咧，咁你都會有少少困難。除非佢好穩定接波之後。喂代打37入。係好。 OK。即係咁。係。我嚟呢度。我呢度坐啦，你知係你唔知晒嗰啲。呢啲 B 嘅 number 有時寫得好亂咧，就會追錯數。跟住條友頭手咧，你好煽情啊！唔係有時唔穩定就會開始追錯數咧，就會試過寫下寫下咧，跟住個波數明明換咗頭，你都喺度攤緊落去。你熒光燈係咩意思啊？綠色係安打，紅色係 error。我係因為通常你寫下面先會字呢條數啊嘛，咁你要字數最快就係一睇之後有幾多條綠色但係綠色。因為起初我都係全分嘅，即係全部都係純字嘅。但係問題，當你要揾安打時，死啦邊度安打？你揾唔到啊嘛。安打都還好啲，因為通常你見前面就追上去啊嘛。但係最慘係 error 就係有時喺度呢度有 error， 呢度有 error， 都咪兩個 E 嘅，你係睇唔到噶嘛。咁你咪喺做批嗰時先落地，跟住好難結數，你要結下數啊嘛。咪一次過睇咗幾多個筆係唔使揾嘅。所以我呢個點控制啊？呢個唔知喎，啲人擺低。咁點解佢可以數到咧？數咩？可能有天眼咯，可能有天眼嘅，你睇下係咪有天眼？數係咩？數緊咩？呢度係咩嚟㗎？呢個我都冇睇過係咩？計分器咯。係咩？冇喎，我哋冇碌過，你有冇碌過？有啊。好啊，原來佢用人手 manual 嘅，原來係。咁因為都係方便自己嘅。你去即係因為我哋冇乜人介意你點樣去寫，冇人話你一定要寫要用10年紙筆唔想擦冇噶嘛。咁你可以揾啲方法就係有啲咧就中意攞3色筆，咁就例如 error 就用紅色筆。咁即係佢哋話咧，調料咧係 first one 係咪？即係
呢個聽講，因為呢個係如果你話初搞唔需要第五寫嘅，因為有啲即係好正常就全部啱啱嚟嘅，係唯一到去 L 或呢啲好難嘅咧。咁如果你話你冇乜信心可以，我聽得得。跟住全部兩個因為嗌佢翻呢邊咧就最好嘅，而且出去中咗兩個。因為第七係令到因為如果冇嗌咧，就要佢入幾多就死幾多。
其實遊擊安打嚟嘅。我因為佢唔知傳嚟邊，但係佢又傳俾個頭者，咁咪即係當我完㗎啦。我係咁諗咯。跟住其他人睇到好。係啊，佢唔知係想傳空定點，都要成日傳落去，到頭都我諗住咁傳啊嘛。個遊擊想傳空定，啲想傳啲人唔殺咗啊嘛，咁啊，跟住佢就傳咗俾球手，個球手就跌又估唔到傳嚟佢啊嘛，都打俾我哋講啊嘛。我睇個腰，首先腰路，我掹晒啦。OK 就。咁腰路咧，我哋中或者日本咧，要就2分，因為其實有兩個嘅 R 就1分 ，ER 就end one。因為呢個係呢個數其實係比較長，我哋叫做 ER， 比較嗰個叫做。新打者嚟㗎啦。而家係新打者。Eva 5分啊 ，sorry 啊，呢個 low can 啊。哦，OK，sorry。sorry 啊，已經5分啦，因為我唔知你哋。喂，因為呢個咁嗰個要寫 W 咁可能指因為係因為啲柱出嚟，所以導致佢個波。唔係個波失。係你失咗喺度嘛？因為你突然間淹咗之後係啱啱入。係啊，因為我都係，咦，係啊，入翻所以都冇翻過嗰度。頭先係40。而家，佢都係40分。唔係，頭先嗰個係咪？我記45。因為攝咗電出咗，攝咗出去。打出去嘅。因為你係打出去嘅或者 runner 唔計。唔係佢嘅，唔係。backer runner 就打出去嘅。如果嗰啲 runner 就係本嗰個路都係高咗，除非佢到咗下球。佢都幫我7咗條黃色線。黃色彈咗後邊。12-4係佢哋。探我已經即係嗌探啊！好逼，即係嗌好逼。咁點解呢度有 A 嘅？見到佢咪 A12咯，牛威啊嘛。我彈咗出去。頂！佢彈咗出去。牛威同可能唔係 Alien 同何文田啊。算啦，冇錯係啊。咪因為我寫死咗啊！個波如果個波喺呢度。我寫死咗 ，sorry。因為 program 嚟㗎，我唔會知你個度，所以係諗住牛威。係啊，我冇諗住你哋會啱啱撞名啊嘛。因為呢啲 case 好少有。唔係。唔係啊！野手嘅因為我諗住咁樣你係 A 人士同何文田 AH 啊嘛，因為呢嚿嘢上一場已經用緊啊嘛。咁我係冇諗住你咁啱撞正啊嘛。講翻啱啱先，啱啱首先講個前提，啱啱係咩先？啱啱係2分啦，就係話個投手令到個分數係因為自己責任所以想有呢個分數出現，就叫自己分啦。因為呢個比較影響就係佢哋一個數目叫做即係 ERA 啦佢。咁就係話佢一個平均會失幾多分嘅意思啦，呢條數你可以知嘅。咁我講點樣為之 ER 成為 ER 就係如果呢個分翻咗嚟，你本身冇 error 嘅，咁就一定係球手嘅責任，令到呢個人有機會翻嘛，係咪？就所以就係佢嘅自責分咯。即係正常嚟講，佢令到佢安打
你點樣都冇辦法可以殺到呢個人，因為佢報仇乜嘢都好，令到呢個人翻到嚟空攞呢1分嘅，就係頭先嘅責任嚟嘅。咁但係有咩時候會將呢個優成立咧？就係、當野手或者有啲人 error 嗰陣時，令到呢個呢個女無啦啦呢個人上到女。即係例如二壘手 error 掉錯殺唔到呢個人嘅，打住呢個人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唔成立對呢個球手責任。咁你呢個時間就未咁緊要，但係出線就好緊張呢條數嘅。點解咧？係因為呢條數嚟講咧，呢個球手平均一個 game 裏邊會失幾多分咧？即係如果我出邊假設個例子啦，冇 error 嘅，例如佢呢個球手投咗當我試局嘅失咗1分，咁佢係1個加1分，就投咗5個啦。咁出邊就會將呢個數目點發出咧，就係佢自責分乘9，除翻佢投咗幾多個局數。咁得出你當虛幻聽完有條數出嚟，你唔好諗條數嘅數出嚟。即係咁佢即係當你大概有呢條數目出嚟，咁就會得出例如假設啦唔知點樣做咗呢條數，呢個投咗係1.2嘅嗰個數目出嚟嘅。咁講緊係咩咧？就係如果呢個投咗上嚟，假設佢投晒9局啦，出邊嘅9局啦，佢會喺呢個 game 裏面失咗4個分。咦？唔係 two ball one strike 啊，Eva。係啦，即係咁嘅意思啦。咁呢個就係定下出邊個數據，就係話呢個球手如果真係投整一個 game 會失幾多分。即係要計數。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，就係呢個投手係咪一個好投手咧？就係睇呢個球嘅高唔高咯。唔係。走咗2壘啊！呢個唔係做嘢啊！唔係4，球都唔係4。呢個數據會睇到就係話，到底呢個球手係咪會呢個機會失分多唔多咯？因為通常佢啲司法咧，呢個數據好緊要就係話，假設係1.2啦，如果佢投5咧，個預算係會要失0.6分，咁就到底呢個球手會唔會喺呢度失分？呢啲都係計分。係啊，即係計出嚟嘅分數係以判斷呢個球手係失分率高唔高啊，係判斷呢個係咪好投手。因為有時識打嘅佢好容易失分啦，咁呢條數唔識嘅，但係話佢覺得係咪可以做到呢個動作，令到佢投出嚟冇咁多分，贏呢個比賽嘅。所以出面係會用優嘅，因為你就算幾多個4壞球，幾多個好球，對佢嚟講冇意思，因為我哋投數好難去做翻條數，就係話有個標準係你平均一個 game 去數你試一試，但未必入分。但係 ERA 就係話好清楚已經知係會入分。1、2個上2啊！阿妹補位啊！因為你食好難做出嚟，就係可能佢上咗3個之後又冇入分咧，或者係可能1個4個都冇就俾人入咗分咧。你冇得去衡量呢個標準啊嘛。
即係你冇辦法，因為可以安打而入分，可以4球推入得分啊嘛。你冇得話呢個標準嚟，但係之後咧就好清楚標準就係呢個投手如果佢要投9局嘅，一定要大約失咗1分，做一個標準咯。咁你咪好清楚就係話呢個投手可能1.2嘅，嗰個投手5.2，咁你咪好大一個比較，因為係同一個計法，係用一個 game 去除，佢係平均一個大經理失咗1分。係。佢哋宣傳都唔好同我講。係啊，佢冇同我講要咩，所以已經係。所以我哋都冇話咗一個個案去換咗人。因為佢 PH 嗰陣時冇嗌換啊嘛，我哋以為咗要換嘅。1分。咁要先幫人煙令，因為隔離有個煙令都正開，呢度隔離嗰個煙令正開參加。佢要reference翻嗰個邊個煙令佢咧，因為好難追到。因為有啲飛煙都要未拉入㗎嘛？未啦，仲應該仲有2個 P 嘅因為呢個圈係代表有嘢啫嘛，但係你好難追就係邊個煙會發生呢個top skill 呢個問題，或者係 take off。4上係啦，4上。係啊，打埋呢度咯。係啊。仲有幾多分鐘？我俾人投訴啊！佢哋啱啱撞名啊 ，Alien 人士同何文田，跟住佢哋仲啱啱調翻轉 ，Alien 人士就 home， 何文田就away，跟住咪問我點解個分數調轉，我都唔懷疑。我冇諗住咁啱撞。呢個你自己帶嚟？自己嘅。我都師傅嘢㗎，我哋好多。佢都有一個師傅又好靚。我冇攞出嚟嘅，我覺得。但係而家仲有幾多分鐘？20。哦。18而家。係啦，呢個係上。上。係啊，4上。因為佢 take off 或者係 off 嗰啲咧，你唔會，你係寫嗰個 take。2去3，3去6，6去2。你道侶係寫 S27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你 cost 即係我捉到道侶，你唔係寫 CS7啊嘛，你寫 CS 跟住佢發生咩事俾人傳啊嘛，咁你個7係呢個寫明要出邊寫，跟住寫到咁多人嗰個花字體咯。即係我呢度，我啱啱係圈在呢度。CS 啊，你係講緊 CS 喺2裏發生，但係喺2嘅下邊發生啊嘛，咁嗰下就7啊嘛，但係你即係喺出邊寫個7字，正方係出咗，邊度寫到啦？附近寫得㗎啦。即係如果你冇位就寫到抄翻住，我係出呢個英文發生咯，追翻元素咯。
係52幾年。魚女包啊，手啊。第一個係2分啦，第二個Eva 唔好意思啊，深水埗而家係5分啊。係咪？咩啊？係咪啊3分1分先啊？呢度 cost 啊嘛，呢度係1分，呢度 cost 係嗰個人嘅。頭先最尾係咪1分啊？CS 啊嘛，1分咯。係，所以5比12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點啊？冇嘢。哦，即係繼續啊。冇關事，你just 係，唔好意思啊。呢個唔係，呢一場呢度，佢之前6區已經入咗㗎嘛，4-3入咗㗎嘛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哋5分啊，我知啊。哦，九龍係嗰個不必要嘅集，係啊，真係。黐線嚟嘅，黐線。但係我想問，夠鐘係會直接 cut 啊，定係？打埋你嘛，即係打埋完晒一整局。而家係，因為要嚟先10分。就算你追唔到都好，俾你打埋，因為好係啦，好，因為你5分截局啊嘛。啱啊！你想聽呢個啫嘛？我就係想聽下呢啲咁嘅嘢。唔係因為咁嘅，理論上嚟講啦嚇，如果呢個係無底深潭，任攞分嘅。咁佢係點都要將係主體會打啫嘛，但係呢個比賽係5分為上下啊嘛溫，所以或者係4+4上下係8啊嘛，佢呢個分係追唔到嘅，但係我會唔會因為咁樣而攞6會咯？啊，唔係5比10。贏咗佢1分。DBS 3分。開始同你講就少少，開始同你講1，我覺得可能真係少咗一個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，唔關事。我自己突然間有事。因為我就睇唔到入咗去，我淨係睇到 CS。因為前一個啱啱打係2壘上1壘，殺1壘嗰個係上咗分。個口你飲啖好涼啊！
嚟同你啊。係之前。No score。等陣先啊，夠時間未啊？未，仲有13分鐘，即係仲要打仲要打。 ，OK，要繼續。9分鐘咋？你計08。即係係啊係啊，因為我哋縮錢。仲有9分鐘先啊！9分鐘。唔好意思，頭先，喂，頭先好無謂地嗌咗你一下，因為我發現我食咗深水埗1分，我無啦啦食咗深水埗。1分就啱啊出邊。唔係啊，啱啱我食咗唔係頭先最尾唔係4比11 5比12啊開局前，我啱啱無啦啦好耐之前食但係你個分牌啱。而家轉咗啦嘛。779條，跟住 right bill 係90條。係嗰個背號。唔該晒啊！有陣時太忙咧，嗰個 counter 會錯㗎。我都會錯，頭先咪未話錯分咯。差唔多都咩咯喎，因為啲著係啊，其實佢知㗎，因為佢頭先問我，如果夠鐘開唔開到我一定開到。總之你夠鐘，如果你逆轉唔到，一定逆轉唔到咧，咪5分上。係啦，就算係4加4都係8分啫嘛，即係4個人再加一個空位旋律都係8分。8分。啊唔係喎，4加4係得喎，1 chance 咯。冇啊。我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爭30秒1分鐘就 sorry 啦。係啊，應該唔會啩？入咗4分，跟住滿女走嚟一個空分，為一個單士，應該唔會有空分㗎。俾佢 back 機咗，跟住佢又。真係一個溫翻市嚟，入4分跟住滿女全女8分，唔會啩？我因為如果冇得逆咗，我好係嗰就寫晒好正版，我應該寫晒嘅。過嚟！太後啦！我唔開俾佢。
隻手定另外一支棍啊？有手喎。因為有時因為頭先咧球隊應該接腳但係溜翻出嚟咧，所以先第二1-8一啲人都冇挑燈嘅。即係如果你講緊如果你覺得佢冇呢個錯誤嘅時間上嚟到咧，咁你就會有錯漏一個係1。3-3報手，俾佢3女。2對了。係。攞唔到就收兩個咯。好開心啊！知唔知道啊？佢爭啲錢佢幾失望。佢係啊，我好有心，好似我開大佢啊！你話你係講咁我哋又仲失落喎？唔會，你打得好啊！打得咁多波已經好好啦。最頂嗰個係冇錯，呢個話頭先。咁你喺上面寫翻滿人，因為好似用咗2次。佢一開始換咗頭第1-3啊嘛。1-3，跟住整個斜底，1-3整個斜底2，1-3呢度兜住。你一開始你哋70分同79對點啊？我應該喺呢一度。喺新呢隻，係啦，唔會喺後尾這個換人喺佢個腿打者頂，因為如果佢中途換，即係可能佢頭嗰2輪先換咧，咁都要喺嗰度甩翻出嚟，有啲自責分定係喺前。因為尤其是換球手要小心啲咯。佢有個叫做呢個打者嘅責任係屬於呢個球換出嚟嘅球手，一定係前個球手㗎嘛？呢個有冇聽過？
佢投咗個好球。如果個投手投咗一個好球，即係話咗嘅，咁呢個粒法咧就會呢度粒落嚟呢度，再粒翻上。係啊，因為個頭係屬於前一個打投手㗎嘛，唔係後面嗰投手㗎嘛。你明唔明白個？係啊，即係例如我投咗兩個，我而家換人啦，你就唔係粒上面，係粒埋呢兩個俾上面投手㗎。太多啦，3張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就當時間夠鐘，即係打埋晒。係啦，即係你明唔明意思？要甩翻俾上個投手，波卡都要上翻去㗎。因為個投手呢個係代表投手邊個投啊嘛。你可以拿翻個 B 寫翻個投在呢度，但係一定要甩翻上去咯，因為屬於上個投手嘛。但係有啲情況就係、例如上個投手個波數好多嘅，例如啦，佢可能攞咗一個 B 嘅，就話會投手啦。咁呢個甩法又唔同喎，因為咧我哋有甩法就係 K 數大個 B 或者係所以咧有啲係個責任分係俾上個投手。咁咧，例如呢個 B 一定係屬於個責任分就係屬於上個投手俾佢嘅。咁咧就變咗唔係咁樣笠嘅咯喎，就係倒翻轉咧，呢個笠落去，可能倒翻轉咁樣笠落去，咁樣笠翻上去，因為個責任係屬於上個投手，你笠呢個位咧笠得好，笠俾邊個個責任分係屬於上個投手，呢個係一個區分嗰個位嚟咯。嗱，呢個兩個雙係新投手，呢個新打咗兩個雙嘅。一個 SKPDFS， 而家新呢個係兩個 S。係啊，係㗎，所以有時投數投得好唔好，有時會影響。
係啊，因為有啲球咧好嗰啲叫做咩？用越少嘅球數去投咗咩，咁你個球咧咪冇咁嘥力。即係教練組就話你唔想投得咁辛苦啊嘛，咁你咪諗辦法用最少嘅方法投到呢個打隻歐，咁就睇佢哋去打。即係你向啲球嘅難打嘅，咁佢咪會打落去咧。有啲會咁講嘅就係話控啲球偏下咗啦，因為你控球好大運㗎嘛，你控到左下角右下角咧，咁佢咪可能會打得碌落去俾三壘手一壘手用晒嘅，呢啲就睇你控球咯。即係好似你成日科步嘅，咁你咪點解要進行球咯？係。咩時間？夠鐘。夠鐘㗎啦。夠鐘，但係都要打埋去啦。係啊。預埋呢個，預埋呢個。預埋呢個。點換法？投手去翻一壘，跟住三壘去投手，跟住頭先一壘去三壘。1、3、5條。勁得滯係咪？做咩啊？加油！即係我哋嗰啲技術啊，我哋要實抄嘛。我哋要抄你個球數喺個機二波度，咁呢個下面仲有一個欄啊嘛，所以咪即係等於罰抄2次咯。乜嘢啊？又唔好睇你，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嗱，唔準你咁講嘢啊！加油，冇問題嘅。佢回傳失敗。係。
唔順啊！頂唔順我，都係冷氣廠房真係唔順。慣冷氣廠房咧，喂，做咩啊？出翻嚟曬係頂唔順嘅。唔會。有。我頭先都得咗3支。都記得。我想問下頭先有